好，咁而家咧，我會嚟講翻少少一個 reminder about the locus notes 啦。好，因為你話你呢個唔係好熟啦，咁我而家會再講多次啦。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嘅咧，就係我哋要認一啲 locus 嘅樣先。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如果要認 locus 嘅樣咧，佢人哋會俾啲 information 嚟嘅。例如佢會俾咗兩個 point 你先啦，跟住同你講呢兩個 point 係 fixed distance。例如你可以見到好似呢條題目咁樣咧，佢就話 A 係25，而 B 咧係負3、負8，P 咧係一個 moving point such that AP 等於 BP。咁咧第一樣嘢咧係要畫咗圖先。你凡親做 locus 第一樣嘢係要識畫圖。好啦，咁所以咧你可以大概 plot 到咧 A 係25，而 B 咧係負3、負8。咁大概得㗎啦，你唔使好盡。好啦，跟住咧，人哋會話啦，AP 咧係一個咁，即係代表咧，AP 呢點咧會令到呢兩個 point 咧係維持住一個 fixed distance。咁其實呢個樣其實就係咩咧？其實呢個樣咧就係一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嘅 setting 嚟嘅。OK，咁當你見到兩個 point、兩個 point、兩個 point，而且好似有個 fixed distance 喎，因為而家 AP 等於 BP 啊嘛，咁即係代表咧，原來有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B。咁咩叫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AB 啊？就係咧，原來有條線咧會同 AB 咧係 bisect 咗 AB，即係咩叫 bisect 咧？bisect 就係有 midpoint，bisect 就係有 midpoint，而 perpendicular 咧就係講緊 slope of AB 咧乘翻 slope of the locus 咧係你負1。咁所以咧，有一個 information 咧就係會知道咧呢兩個位應該一樣長度嘅話。跟住咧，而且你有另外一條線咧咁樣動落去，係會形成一個90度嘅。而呢條線咧就係 P 啦。OK，咁就可以點樣揾翻個 equation of locus 啊？咁我哋就可以首先計咗個 midpoint 先咯。OK，咁 midpoint 點樣揾啊？咁如果要揾 midpoint 咧，咁你首先就要揾翻例如我 let 呢個 point 做 D 咁樣，我 let 呢個 point 做 D 咁樣。OK，let midpoint of A B B D。OK，let OK，咁所以 D 咧就會等於咩啊？就會等於2加開負3 over 2，再加翻5減8 over 2。好啦，咁你就會計到咧，佢應該係一個同埋負3 over 2。跟住我哋再揾翻。跟住我哋再要揾翻咧 slope of AB。呢個第一個 information 咧，咁我哋用第二個 information 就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呢個 setting 啦。咁所以咧 slope of AB 咧，因為咧會等於5加翻8啦，同埋2加翻5，2加翻3歲。好啦，咁所以咧你會大概計到咧佢係13 over 5嘅。好啦，咁即係代表咧 slope of the locus 咧 slope of P 就會係-1 over 13 over 5，即係-5 over 13。OK，咁如果你知道個 slope 又知道 B 呢個 point 咧，咁我哋就可以 let 一點啦。我哋可以 let 是但一點咧喺個 locus 上面嘅咧叫 x 同 y。好啦，咁而家咧，你見到兩點有呢條線嘅 slope 咧，有呢條線嘅 slope 咧，咁我哋就可以做好多嘢啦。例如咧，我哋可以 let 到一個 point slope form 出嚟啦。OK，咁我哋就試下咧一個 point slope form 去揾翻呢條線嘅 equation 啦。OK，咁我哋就可以用 point slope form 啦，就係 y 減翻 over x 減翻-1 over 2，就會等於-5 over 13。OK，咁我哋做一啲調位動作，你就會發現咧。咁即係代表咧 y 等於-5 over 13等於 x，即係我將呢一 part 調咗上嚟啦，跟住後面個 part 咧就會係-5 over 13啦，再乘翻0.5啦，再減翻3 over 2。咁所以咧你會計到咧呢度咧就係-22 over 13。OK，咁呢個咧就係個 locus of P 嘅 equation 啦。好，而第二種咧就係咧，例如係一啲咁呢個位咧有幾樣嘢可以留意翻啱唔啱嘅，可能俾你 check 數嘅。第一樣嘢就係咧，你可以睇下咧呢條線咧，即係你計出嚟個 slope 咧，同你幅圖裏面嘅 slope 係咪一致嘅？即係例如咧，你見到咧，其實 slope of AB 咧係一個 positive slope 嚟嘅，咁所以你冇人會計到個負數嘅。如果你計到負數，即係代表你計錯數啦。slope of AB 同樣道理啦，如果你計到 slope of locus 對 slope of locus 咧係一個 positive 嘅話咧，咁你都係計錯，因為喺呢幅圖度咧個 slope 咧應該係negative 㗎，咁所以你應該要計到個 negative value 先會啱咯。係啦，咁呢啲位就用嚟 check 數啦，俾你用嚟 check 下你計有冇計錯數咯。OK。係啦，跟住就同埋咧要認埋個樣啦，就係如果兩個 point 一個 fixed distance，好似呢個咁嘅描述咧，咁佢就係一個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something 啦。咁你就可以利用 bisector midpoint perpendicular slope of AB 乘翻 slope of the locus 等於負1呢條橋咧，去各自揾翻 information combine 翻一條 equation 出嚟，好似我而家咁樣。好，第二種樣咧就係
one axis one point，但係咧係 fixed distance 嘅。例如好似而家呢個描述咁樣，佢就話咧 A 係個 point 咧叫34。OK， 跟住咧 AP 咧係 equals time，equal distance。OK， 呢個咩意思咧？即係講緊咧 AP 咧係同後面呢段距離咧個長度係一致嘅。咁佢就話啦，原來咧 the locus of P 咧同個 x-axis 咧都係一樣喎。AP 同埋個 locus of P 之間嘅長度。咁我哋就揭落呢個 x 同 y 啦。跟住呢個叫呢兩個位置咧係一樣嘅個長度。係啦，咁我哋可以試下叫呢個 point 咧叫做咁。如果因為呢個 point 係按 x-axis 噶嘛，咁即係代表咧個 y-axis 係零，跟住呢個 point 叫 x。好啦，咁我哋就學咁 locus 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就算你唔知佢計出嚟大概係咩數咧，你都可以通過用計嘅方法咧去揾到個答案。喂，3號，而家咧根據呢個描述咧，即係代表咧 AP 係等於我方便起見咧，埋呢個 point 叫 x，即係 AP 等於 px。咁所以咧，你可以直接寫到條咁嘅意思 equation 出嚟先。OK， 咁即係代表咧，原來咧，咁你就可以 apply distance formula 啦。好啦，咁即係代表咧，你會得出呢條公式啦。OK，咁但係你可能會問啦，點解呢個位係 y 減0嘅？因為咧，你會留意到咧，原來呢個位咧係一個 vertical distance 嚟嘅。OK， 凡係 vertical distance 或者 horizontal distance 咧，我哋直接用一個大減細嘅方法咧，就可以計到嗰個 distance 出嚟啦。咁所以呢個位我哋唔需要專登 apply message distance formula 去計嘅。好，跟住咧就係要 solve 佢嘅時候啦。咁你要 solve 佢咧，咁最簡單其實應該要整走咗呢個嘢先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大概係啲咁嘅嘢嚟嘅。好啦，咁你當你計到呢個位啦，咁你慢慢 solve 咧就會發現咧，原來 y 咧就等於 x2減 6x 加25法8，呢個咧就係嗰個 locus of equation 啦。好啦，咁你望住呢個樣咧，其實係你應該意識到咧，原來咧你會發現咧，凡係有呢種 structure 嘅式咧，佢應該係一個咩啊？應該係個 quadratic equation 嚟嘅。OK， 咁你見到 quadratic equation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代表咧嗰度係一個 parabola。OK， 咁呢個知識串啦，我哋呢度有寫俾你嘅。OK， 咁即係代表咧，你會見到一個 parabola。咁 parabola 咩樣㗎？即係代表咧，佢個 locus 應該睇落係咁嘅樣嘅。即係 even 你就算第一眼認唔到佢係parabola 呢個 case 咧，你應該就可以通過我呢個方法硬爆開佢出嚟，去揾翻呢個 locus 應該係咩樣啦。呢個就係equation of locus 最好玩嘅地方。通過計數嘅方法咧，我哋可以揾翻個 locus 大概係一個咩樣，跟住你再 plot 翻個 graph 上去。OK， 咁點解呢個位會啱啊？因為咧，就算你無論呢個 P 係拉到呢度都好咧，你都會發現咧，佢個定義上係啱嘅，因為呢兩個 distance 應該都會一樣。OK，咁所以呢個就係咁樣啦。好，咁呢度有少少 exercise 咁我就留俾你自己做啦。咁我可能同你 go through 一B 條啦。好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咧佢就話啦 ，A 咧係一個57，呢個 B 咧就係一個-13.1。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畫圖，第一件事係畫圖，唔係計個數先，唔計計數，第一件事係畫圖。咁你即係代表咧 A 咧係一個57嘅 point，而 B 咧喺佢下面少少啦，跟住就係一個13.1。跟住好快講埋個圖咧，就睇下啦。原來咧佢又話喎，而家咧原來 AP 咧係等於 BP 喎。OK，咁即係好簡單啦，又係 fixed two point，又係 two point，跟住 equal distance，two point fixed distance，咁即係代表呢個應該係咩啊？呢個就應該係一個 locus 嚟啦。呢個係咩嘅 locus 啊？呢個係一個 perpendicular bisector setting 咯。嗱，因為你見到 two fixed point 啦，跟住 equal distance，咁即係代表咧佢係一個咁嘅圖，而且咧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to AB。OK，咁所以如果人哋問你 describe the locus 咧，你應該要答咧 the locus of P 咧 is a perpendicular bisector to AB。好，跟住啦，咁而家咧，咁我哋可以點樣揾翻呢個 equation？因為唔係咁 describe 人哋叫揾 equation，咁所以都係嗰兩個方法啦。第一樣嘢揾翻個 midpoint 先。OK，咁而家咧你好快咁揾翻個 midpoint 咧，就 midpoint 就應該會係9同埋4。係啦，咁你到時候記住寫 step 俾人睇。OK，呢啲全部要寫 step 嘅，呢啲應該有 step。OK，咁如果我貪快啦，咁我就唔寫啦。好，跟住就揾咩啊 ？The slope of AB，跟住再對翻 slope of 個 locus of P 出嚟。好啦，咁即係代表咧係應該係，咁即係代表咧，slope of AB 咧就應該會係-3 over 4。咁-3 over 4呢個 observation 啱唔啱啊？咁啱喎，因為你見到咧 slope of AB 係一個 negative slope 嚟噶嘛。咁即係代表咧，如果佢係-3 over 4，咁即係代表 locus 咧個 slope 咧就會係4 over 3啦，因為-1乘翻-1除翻-3 over 4就係4 over 3。好啦，咁所以就可以將所有 information combine 啦。咁所以點樣答 A 啊？原來咧就係-3 over，原來咧就係4 over 3咧。4 over 3咧就會等於咧 y 減翻4 x 減翻6 over 翻 x 減翻6 x 減翻9。咁所以咧最後啦，你可以得出個 answer 咧就係y 等於4 over 3 x 減8。OK， 咁呢 part 係 part B 啦，咁呢個 part A。好啦，我哋望翻 part B 咯。part B 咧佢就話啦，原來咧呢個 locus 咧會 intersect x axis 同埋 y axis 咧一點叫 k， 一點叫 h， 一點叫 k。係啦，咁呢幅圖可能有啲亂啊，我哋再畫多個咪得咯。
好啦，咁即係代表咧，原來咧而家有另一條線咧，啱嘅題目咧，我交翻俾你自己去做啦。跟住我哋想講第三種題型就係講 circle 啦。OK，而家咧就係 one point fixed distance，one point fixed distance。OK，咩叫 one point fixed distance 啊？你可以望翻樓下呢個三幅啦。原來咧而家有一點咧叫 A 喎，有一點咧叫 A，然後咧你會發現咧呢個 呢個 locus 咧係會同呢個 A 咧維持住一個 fixed distance 3嘅。咁所以咧最簡單諗法咧應該東南西北啦。咁但係係咪淨得東南西北咧？唔反而發現唔係喎，因為既然我打斜都係有機會做到3cm 噶嘛，其實應該係 OK。咁即係發現咧，其實咧就好似一個圓即係個量角器咁樣啦，一個圓形嘅量角器咁樣，你會發現無論向邊邊行咧，個距離都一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你會留意到咧係一個 circle 嚟嘅。然後咧個 centre 係邊個啊？個圓心係邊個啊？個圓心咧就係224呢個 point 啦。好，咁但係萬一你第一眼認唔到，咁都唔緊要嘅，因為 Lucas 呢課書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就算你乜都唔識都好咧，你都可以直接硬爆。佢根據呢個 statement 咧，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 PA 咧等於3啊嘛。咁所以你咪可以呢一個 distance formula 等於3咯。OK，咁所以咧最蠢嘅做法就可以咁樣啦。OK，就係 x 減翻2嘅2次 ，OK 開方加翻開方 y 減翻4嘅2次等於3。跟住啦就係做一輪嘅爆落動作啦。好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學過 circle 呢課書咧，你會留意到咧，其實呢個咧已經係個 circle equation 嚟㗎啦。OK，呢個係 circle equation 入面嘅邊種 form 啊？其實應該係 centre radius form 啦。好啦，咁你邊度係 centre，邊度 radius 啊？咁咧你哋會見到咧，原來咧呢兩個位夾埋咧可以出到個，原來咧呢兩個位置咧夾埋咧可以俾到個 centre 你喎。原來咧你會見到 x 等於2啦，同埋 y 等於-4。咁 which is 咧咁啱得咁巧咧係會同我哋樓上 observation 係即係題目嘅 information 係一樣嘅。OK， 然後啦，咁個 radius 喺邊度揾啊？個 radius 咧就係喺呢個位啦。你發現咧係 R 嘅二次嚟嘅。OK，咁即係 radius 咧係3，R 等於3，咁所以 R 等於3。好啦，咁我哋可能唔信啦，唔信呢個係 circle equation 嘅一族啦。其實呢個就係 centre radius form 咯。OK，呢個就係 centre radius form。咁但係萬一你唔信咧，你唔信可以點啊？我哋就試下再擺埋落去咯。OK，咁我哋就再擺埋落去咯。咁即係代表咧會見到咧係嗱，咁所以咧你最後咧會得出經過一輪計數之後咧，你會得出呢條 equation 嘅。好啦，咁咧根據我哋以前所學啦，喺呢條 equation 咧，你就叫 circle 嘅 general form。OK，呢個係 circle 嘅 general form。呢個就係 circle 嘅 general form。好啦，咁你會見到咧 general form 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啲 x 二次啊，加翻 y 二次，再加 dx 再加 ey 再加 f 等於0嘅一樣嘢。好啦，咁我哋會話到啲咩 information 俾你聽啊？原來咧你會發現咧，負 d over 2咧就會係 x 就會係 centre 個 x 嚟嘅。然後咧負 e over 2咧就會係 centre 嘅 y。好啦，咁所以套翻形式咧，你分別會揾到咧，一個係叫2，一個咧係4，一個係2，一個係4嘅呢個做法啦。OK， 一個係2，一個係4。咁呢個同你樓上嘅 observation 都係一模一樣嘅。OK， 同呢度嘅 observation 又一樣啦，亦都同我哋呢度嘅 observation 一樣嘅。跟住就 radius 點樣揾啊？原來咧你發現咧 radius 咧就係當你揾完 centre 出嚟之後咧，呢度嘅 R 咧就會係 x 嘅2次加翻 y 嘅2次，再減翻 f 啦。好啦，咁即係代表咧係2嘅2次再加翻4嘅2次減翻11開方法。咁即係開方9啦，開方9你見到啊，就咪等於3咯。咁即係代表 radius 等於3。咁 radius 等於3同邊度嘅 observation 一樣啊？咪同我哋呢度嘅 observation 一樣咯。咁所以你發現啊，其實咧你頭先計嗰陣咧，其實寫到呢度已經係啱嘅啦，已經係一種啱嘅表達嚟啦。咁即係代表咧，無論係 general form 定係 centre radius form 咧，我哋都係 accept 嘅喺數學上，因為呢兩種方表達嘅係一模一樣嘅，而且應該 centre radius form 咧係比起 general form 咧係更加有用，係更加有用嘅，即係可以俾到更加 more useful information 俾你。例如可以直接話俾我聽個 centre 係幾多，直接話俾你聽個 radius 係幾多，咁你唔使再去計咯，你唔使再經過呢一輪複雜嘅計數過程，即係你唔使再經過呢度複雜嘅計數過程。係啦，咁所以 centre radius form 應該係點樣寫啊？其實咧就係 x 減翻咧你嗰個 x， 即係我哋通常減翻個 h 啦 ，OK， 跟住咧嘅2次，再加翻 y 減翻 k t 等於 r 嘅2次。OK， 咁所以啦，如果你望翻啦，下面仲有點可以最快速度寫翻做 centre radius form。第一樣嘢就係要做負 d over 負2咯，負 d over 2同埋負 e over 2嘅動作，跟住再做翻呢類嘅動作咧，就會揾到咧，你就揾翻人哋嘅 centre radius form 原來係咁樣啦。OK， 原來咧就會係等於5啦。OK， 咁你睇下你可唔可以用我哋呢套方法咧，通過逐步計算揾翻呢個答案出嚟啦。咁如果你揾到呢個答案，即係代表你識 conversion 啦。好，跟住咧就係點咧？
就要點樣 check 一個 point 係 on the locus 啦，即係 on the circle 啦，inside the circle 啦，定係 outside the circle。咁呢個位咧好簡單啫，例如我而家求其俾個 point 你叫 A，我哋叫佢做10同埋30啦。OK，我就想 check 啦 ，A 同 A 個 point 到底係咪 lies on 呢個 circle equation 度？咁我哋可以點樣 check？好簡單啫，就係要 check 咧呢個 point 咧同埋 centre 之間嘅 distance。OK，咁例如我而家 check 咧度咧，原來咧我哋叫咁，所以咧你要留意翻呢個 centre 咧係3同埋-6。OK，咁所以 AG 咧原來咧係會等於開方1345嘅，咁即係大概等於36.7左右。好啦，咁你會知道咧，原來咧而家個 radius 係幾多啊？而家咧呢個 circle 嘅 radius 咧就會係5。咁當然呢個數咧係細過36.7嘅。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啊？原來咧，如果個 circle 係咁樣，而呢種叫 G 咧 ，A 咧應該大概係 A 應該飛到冇咁遠噶啦。OK，咁所以咧 AG 嘅 distance 咧同埋 R 嘅 distance 一比咧，你就會發現咧 A 個 point 咧應該係 lies outside 嘅 circle 啦。OK，咁所以咧其實最簡單要去比較 lie inside、lie on 定 lie outside 咧，其實好簡單就係比較呢個 distance between centre 同埋個 R 嘅大細比較啦。咁如果你會發現咧，我統稱呢個叫 D 啦。如果你發現一個 D 咧係細過 R 嘅話咧，咁即係代表咧係 inside。OK， 如果個 D 係等於 R 嘅話咧，即係代表係 on。佢 lies on 嘅，咁如果個 D 咧係大過 R，就好似我而家呢個 AG 同埋 R 嘅之間嘅 case 咁樣咧，佢就應該 outside 啦。OK，咁呢個簡單嘢同我以前有同你講過好多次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再重複啦。好啦，咁我哋最後咧就會開始講翻呢個number of intersection to the circle。咁但係而家可能有個 circle 啦，跟住我哋有個 line 啦，咁人哋就會問啦，到底呢條線會唔會 intersect 到呢個 circle 啦？可能 intersect 唔到啦 ，intersect 到1點啦，或者 intersect 到2點，甚至係穿過呢個 centre嘅。OK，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啊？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將呢條線咧同埋呢個塞落喺呢個 circle 度，跟住去揾翻 check 翻個 delta，check 翻個 delta。OK，咁如果你發現啦，呢個 delta 咧係細過0嘅話咧，即係代表佢離晒地。咁離晒地即係代表咧佢係 no intersection 嘅。咁如果發現個 delta 等於0咧，即係代表嗰度有一個 intersection，亦都暗示咗咧嗰條線咧係一個 tangent to the circle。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能有一啲information 出現咗，就係可能會有啲 follow up question 咧，就係關於 tangent probability 啦。跟住如果講 tangent 嘅話，你會見到一個 in centre 啦。OK，即係例如如果咁樣，跟住咁啱兩個 centre 咁夾住佢嘅，咁你就會見到一個 in centre 喺度噶啦。OK，咁一啲 in centre 一啲 basic circle property 就可以考到你啦，例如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啊 ，angle in the orthogonal segment 啊，又或者係你知唔知道呢兩隻角係咪一樣啊？係啦，跟住呢兩條邊又係 radius 啊，可能你要開始計一啲angle 嘅數啦。咁我就唔喺度多講啦。咁但係你應該要自己去揾下呢啲 property，tangent property。好，咁如果一個 delta 係大過0嘅話咧，咁就係一個兩個 distinct intersection 啦。好，咁咧第一樣嘢咧就將啲 L 譯翻做 y 等於負 x 減1啦，跟住咧就將呢個式塞翻落去呢個 circle equation，咁你就會見到呢個樣啦。好啦，咁你經過一輪計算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原來咧就係呢兩個位置睇下你啦。如果你見到呢個樣嘅二次方咧，咁即係代表咧原來個負咧係會成咗二次。咁其實所以咧其實呢嚿嘢咧係等於 x 加1嘅二次。OK， 俾我提一提嘅啫。OK， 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咧最後計出嚟嘅結果咧就係2x 二次減4x 咧減翻16咧就等於0啦。咁我哋可以再 simplify 佢啦。咁你就發現咧原來咧 x 二次減 2x 減8等於0。好啦，咁呢個暗示有啲咩啊？咁你就可以 check 下 delta 啦，即係呢條式嘅 delta 啦。咁即係負2，即係 delta 就係等於 b 二次減4ac 啦。咁即係你執翻呢啲數落去計啦。咁你就會發現咧原來呢個 delta 咧係36嚟喎。咁如果題目咧唔係問你揾翻個 coordinate，淨係問翻你有呢度有幾多個 intersection 咧，你直接答兩個 intersection 就得啦。咁但係題目咧係叫你揾埋個 intersection 出嚟啊嘛，叫翻個 coordinate of the intersection，咁你就繼續 solve 落去啦。喺呢度之後，你要繼續 solve 落去啦。咁咧，但係真係你要咁再咁方法1啦，去揾翻 exactly 個 answer 幾多。咁你發現咧 x 咧就會等於4啦。我話 x 等於負2。好啦，咁跟住咧，你即係代表咧4x 等於4同埋 x 等於負2咧都係 possible 嘅一個coordinate 嘅呢個 intersection。咁我哋而家再塞翻落呢條式度啦，即係塞翻落 y 等於負 x 減。咁所以你會發現咧 y 咧就會等於負4減1啦。我話咧 y 咧就會等於負2到各自分別係 y 等於負5啦，同埋 y 等於1嘅。咁即係代表個 answer 咧兩個 coordinate 咧分別咧就會係4同埋負5啦。我話負2 1啦。OK， 咁呢個就 answer 啦。咁下面咧亦都有啲example啦。咁你我而家留俾你自己翻去計啦。OK， 咁我而家想再講嘅咧就係呢條。咁原來咧你會發現咧呢條咧就係好頭先我好典型咁講啦。你會見到咧原來 x axis 同 y axis 而家就好似個 tangent 咁咧，佢係淨係掂到呢個 circle 一點嘅啫嘛。咁所以其實咧呢啲其實係一個 tangent 嚟嘅。OK， 而兩個 tangent 咧咁啱咧呢度有個90度喎。咁即係代表咧原來咧呢個 circle 咧係一個 inscribed circle 嚟嘅，而佢嘅呢個center 嘅 coordinate 咧就會咁啱咧係5同埋負5。5同埋負5 ，OK， 真係咁即係代表咧，佢個 radius 係5啦。OK， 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直接其實眼咧已經寫得出咧，原來呢個 circle equation 咧就係呢咁嘅嘢啦。咁如果咧你係唔知道呢個係一個 circle equation咧，你係寫唔出呢條式嘅，即係你唔知道原來係呢個 setting 嘅話，你係唔會寫得出呢條式嘅。好啦，跟住啦，佢就話啦，叫你揾翻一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啦，perpendicular，which is 咧係 parallel 喺呢個 straight line 嘅。OK， 咁即係叫 parallel 啊，即係代表咧係個 slope 咧同呢個 straight line 咧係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直接見到咧。原來咧呢兩個你就可以直接 let 啦 ，OK，let 呢兩個 tangent 嘅 let 呢個 tangent equation 咧 be y 等於3/4x 加 c。點解？因為咧3/4嘅呢個 slope 咧就係呢個 equation 嘅 slope 嚟嘅。OK， 然後佢要 parallel 啊嘛，咁所以咪 let 咗條式出嚟先咯。OK， 跟住我哋就將呢條式塞落去上面啦。OK， 咁所以咧你可以 solve 到咧係
係啦，咁你再經過一輪計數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一啲咁嘅事實嘅。OK，跟住啦，咁而家咧你揾翻個 equation of tangent 啊嘛，咁即係代表呢個位個 delta 咧會係等於零嘅。好啦，跟住你再 solve 咯，你再 solve 咧，咁你就揾到個 c 等於幾多啦？你就發現 c 咧可能係有兩個數啦。係啦，咁所以咧，當你計到 c 有邊兩個數之後咧，就可以揾翻原來 tangent one 同埋 tangent two 分別係啲咩 equation 啦。OK，咁呢啲位我留翻俾你自己計啦。咁但係你應該會計到咧，一個數咧係15，另一個數咧係負5over 2嘅。OK，係啦，咁如果你仲有咩問題咧，可以再問我啦。係，咁呢個係咁多啦，今日。